Hello， 大家好，高 Sir 翻嚟啦。嗱，大家等咗呢集等咗好耐啦，係嘛？係啊，我都等咗好耐啦。喺6月29號咧，帝舵喺網上邊咧就發布咗佢哋有2隻新錶。咁啊，6月30號其中一隻咧就到咗香港啦。咁我亦都首先去咗個 AD 嗰度就睇咗隻錶，亦都影咗啲相 upload 咗上 IG 度，大家都有見到啦。咁亦都有朋友問我，高 Sir 你幾時會下一集去講一講呢隻錶啊？咁其實咧我又諗住想等佢另一隻都到咗，我見到真身，我先一齊去拍嘅。咁啊等，終於就等到今日嚇，都差唔多2個禮拜先等到啦。咁而家咧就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同大家去拍呢條片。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今次帝舵咧出咗呢2隻咧 Alinghi Red Bull Racing 嘅特別版咧，其實不單止係單出咗2隻錶，其實亦都見證咗帝舵好多嘅第一次。例如咩咧？例如喺2022年咧，佢哋同 Alinghi Red Bull Racing 咧建立咗一個長期嘅合作伙伴啦。第二就係話佢哋第一次用咗呢個碳複合嘅物料咧去做咗一個錶殼啦，而且就係話佢哋亦都係第一次就用咗呢個 fixed strap bar 嘅機殼咧去做咗一隻 chronograph 計時錶出嚟嘅。咁所以咧就對帝舵嚟講咧就非常之多第一次新嘅嘗試。咁首先咧我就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呢一隻3針錶先啦。呢隻3針錶咧，我第一次見到嘅時候咧就6月30號啦。咁我一見到呢隻錶，我覺得我個錶殼係非常之特別啦，因為佢係我第一次喺帝舵度見到係用碳複合物料啦，咁佢哋叫做 carbon composite 啦，去做呢個錶殼啦。咁感覺上非常之輕啦嚇。咁同埋佢哋沿用咗本身 Pelagos FXD 嗰個設計咧，就係話係一體式嘅錶殼。我而家開俾大家睇睇。嗱，一體式嘅錶殼啦，就冇個 strap bar 喺度嘅。嗱，呢隻3針錶咧，嗰個錶殼嘅直徑咧係42mm，而甩到甩嘅長度咧係52mm，厚度咧就12.75mm嘅啫，而條帶嘅闊度咧係22mm嘅。嗱，大家可以睇到啊，喺呢個角度嚟講咧，你見到咧呢個水晶玻璃係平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係一個啞黑色嘅碳複合物生產出嚟嘅錶殼。而望一望上邊呢個 bezel 圈啦，個 bezel 圈咧就係 titanium 做嘅，而嗰個 bezel insert 咧今次亦都係用咗碳複合物去做嘅，亦都係佢哋第一次使用。咁見唔見到嗰啲白色嗰啲字啊？嗰啲白色嗰啲夜光咧係用而家最新嘅 X1 物料去做出嚟嘅，所以咧係特別光。一陣間我會試一試究竟佢有幾光俾大家睇。嗱，睇一睇個錶的啦。講開係 titanium 咧，我都想同大家講個錶的亦都係 titanium 做嘅。錶的上面咧就有帝舵嘅盾牌嘅 logo 喺度，而後邊呢個底蓋就不鏽鋼底蓋嚟嘅，上邊咧就有刻住咧就係 Alinghi Red Bull Racing。喺我未講其他嘢之前咧，我想講一講就話點解今次帝舵咧會利用到呢個物料嘅組合去生產呢一隻錶咧？因為佢要向呢個帆船隊呢一條單體水翼船，佢自己本身嘅設計，本身去用嘅物料咧，去 echo 翻成件事出嚟，去做一個係向呢件事致敬嘅手錶。Red Bull Racing 呢條單體水翼船咧，佢哋係特登去設計出嚟咧，係要嚟參加呢個美洲杯嘅賽事嘅。而呢條船咧，佢哋叫做 AC75 船身啦，咁佢哋會用碳纖維去做出嚟啦。而單體水翼船，你會見到佢會有啲撐出嚟嗰啲咧，好似一隻翼嘅兩邊啦，咁佢哋會用 titanium 做嘅。去到最尾掂落水嘅地方咧，佢哋要用不鏽鋼做。咁所以成件事，你攞翻晒嗰幾隻物料出嚟咧，放翻落呢個錶度咧，係完全配合翻晒。好啦。咁講完少少關於呢條船同埋呢隻錶嘅小故事嘅物料配合之後呢，咁我哋翻去個錶面啦喎。咁其實今次帝舵就用咗呢個深藍嘅啞色錶面呢，放咗喺呢隻 Pelagos FXD 嘅特別版度啦。而上邊嗰啲 index 呢，就同以前唔同啦。嗱，以前呢，佢好多時佢會用金屬嘅 index 啦，跟住就擺啲夜光物料喺個 index 上邊咧。而今次咧，佢就用咗夜光物料，再加埋一啲 ceramic 咧，係成件做咗個 index 出嚟，跟住將個 index 咧就鑲咗喺個錶面度嘅。咁見到嗰2支針咧，就唔使高 Sir 多講啦，大家都成日都見啦。雪花針 Snowflake 啊嘛，佢哋就由1969年開始咧，就已經係喺好多佢哋嘅潛水錶度咧，就已經用過呢個雪花針。呢個雪花針上邊嘅夜光物料當然亦都係 X1 嘅物料啦。咁啊，秒針嗱，今次嗰支秒針咧就好似係成個錶面咧嗰個重心所在，佢係用咗一個紅色嘅秒針喺個6字位度咧，亦都用咗呢個紅色嘅 Pelagos 嘅字樣喺度啦。嗱，大家都見到啦，係咪？嗱，而家我試一試個夜光俾大家睇睇啊。照咗落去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呢個夜光係呈現一個藍色嘅夜光啦。講完錶面咧，我想講一講嗰個機芯。嗱，呢一隻機芯就係帝舵嘅自家 MT5602機芯。
天文台級認證啦。呢隻機芯咧，其實就已經喺以前嘅標度，亦都一路沿用到而家噶啦。咁啊，亦都係證明咗咧係非常之耐用可靠。咁一般天文台級嘅認證個標準咧就係-4秒正6秒啦，而呢一隻機芯咧就係-2秒正4秒嘅。啊，每一隻機芯都係放咗喺個機殼入邊，成隻錶組裝咗先去測試嘅。咁所以咧，同你話淨係攞個機芯去測試先再翻嚟裝係完全唔同嚇。你裝完之後去試咧就準好多啦，係嘛？係咪件事？而個機芯嘅頻率咧就28,800頻啦，你亦都可以講話係4個赫茲嚇。佢用咗直游絲，用咗直游絲咧，即係話嗰個游絲方面佢就唔會上磁嘅，咁更加確保到咧個機芯運行嘅時候咧就更加準確啦。大家睇到個機芯啦，大部分嘅帝陀機芯咧，佢哋都會有一個好獨特自己嘅一個生產同埋打磨嘅模式啊，就係話佢哋嘅機芯係會噴砂，即係表面上望落去咧係砂面嘅，好似係帝陀嘅 icon 咁啊。而個上鏈托咧，佢哋會用咗鎢鋼去做，表面上個上鏈托咧就係令嘅 finish 啦，而喺表面度佢哋用咗一個 laser 將帝陀英文字嘅 logo 咧就刻咗上去個陀上面嘅。當個機芯放落去呢個不鏽鋼嘅尾蓋旋入咗收好咗之後咧，呢一隻錶咧就確保到咧就有200米防水啦。咁另外當然咧仲有少少特點嘅，就係話關於錶面上面有少少印咗嘅字啦。咁我一陣間咧就喺另外一隻錶度咧，我先一次過同大家再去分享嘅。嗱，喺我未開始講我手上面戴住呢隻 chronograph 之前咧，咁我想講一講咧就係話呢個 Red Bull Racing 去設計嗰條船嘅中間嘅過程經過啦。其實大家一聽到咧 Red Bull Racing 咧，都會聯想到一啲關於速度啦、關於比賽嘅嘢啦，特別係 Formula One 賽車啦。咁喺設計呢條船嘅時候咧，咁佢哋花咗好多時間去研究呢個關於空氣力學啦、水阻啦。佢哋有 call 去總部嗰度咧，有揾佢哋專係設計 Formula One 嘅專家啦，去過去嗰邊去幫手，俾好多數據佢哋究竟點樣做先可以令到嗰個風阻咧減到最低。講到風阻，對於一啲會比賽嘅嘢，例如車啊、船啊咩都好啦，嗰個風阻其實對於個速度咧，大家可能會覺得其實少少啫，係咪真係咁嚴格啊？但係對於一啲咁頂尖嘅比賽，講緊係話0.1秒甚至乎更少嘅時間咧，已經要去分別到呢個贏同埋輸關鍵，所以佢哋係每一個部分可以快到，可以減低個摩擦力個風阻，佢哋都會做到去最極致啊！咁亦都係將呢個精神咧化翻落呢隻錶度咧，佢哋每一個物料咧，佢哋都係希望用到係最極致。咁好啦，咁啊講完佢哋嘅帆船啊。一啲科技嘅研究過程之後咧，咁我開始就講我手上面呢一隻計時錶啦嚇。其實我就一路帶住佢咧，就唔係好捨得除出嚟嘅。不過而家除出嚟同大家講講啦。嗱，呢隻錶咧，佢個全名咧就叫做 Pelagos FXD Alinghi Red Bull Racing 嘅 chronograph。咁佢嘅尺寸咧就比頭先嗰隻普通嘅3針錶咧就大咗1mm，係43mm嘅。錶殼嘅厚度咧係13.6mm，粒土粒咧就53mm。嗱，基本上成個外形嗰個設計概念咧，都同頭先啱啱介紹完嗰隻3針錶咧就差唔多。不過咧，佢哋用咗一個自家嘅 MT513計時機芯。咁首先講一講啦，就話個錶殼方面，亦都係用咗碳複合物去做啦。而個 bezel 啦，嗱頭先我咪講咗話個 bezel 有少少分享咧，我哋一次過同大家講嘅。嗱，呢個 bezel 圈咧，除咗係用 titanium 做啦，個 insert 係碳複合物之外咧，你擰落去嘅時候咧。第一，佢係雙向啦，雙向擰啦。第二就係話，以前嘅bezel 圈咧，我哋擰嘅時候咧，佢每一格咧係1分鐘嘅。但係今次為咗帆船比賽，咁所以咧，佢就將嗰個每一格1分鐘咧，就變為每一格半分鐘。即係話呢個 bezel 圈，你一個圈入邊咧係有120格，就唔係以前嘅60格。咁所以就個好處就係話，當你要靠住個 bezel 圈去計個 navigation 嘅時候咧，係比你每1分鐘去 kick 一格咧，就準確好多啦。咁啊講完嗰個 bezel 圈啦，跟住我又講講呢一隻錶嘅錶面啦，係嘛？咁好清楚啦，大家見到呢個錶嘅錶面咧，顏色嘅構圖方面咧，同頭先嗰個都一樣，都係一個啞深藍色嘅錶面啦。而佢嗰兩個 subdial 咧，就有2個紅圈喺度啦。成件事啊，你覺得2個紅圈，紅色嘅計時針加埋紅字，成件事係非常之 match 嘅。咁個特別頭先冇講到，而家我一次過講埋就係話，大家都會見到嗰個錶面上邊咧，由10字位去到2字位嗰度咧，係有印住 Alinghi Red Bull Racing 喺度嘅。而呢個錶嘅日曆位咧，就喺個6字嗰度。嗱，關於呢個機芯咧，其實大家如果係有跟開帝陀或者戴開帝陀嘅朋友咧，就絕對唔會陌生噶啦。係因為呢個機芯咧，亦都係等同於佢哋之前一路都係有賣緊嘅白熊貓啊、黑熊貓啊嘅 chronograph。
嘅機芯係一樣嘅，咁所以咧就絕對喺嗰個穩定性方面咧，大家唔需要懷疑。佢亦都係一個天文台級機芯，每日嘅誤差係-2正4，係同頭先嘅三針標係一樣嘅。喺佢嘅打磨方面咧，頭先講咗啦，喺個甲板度咧，佢哋都係用咗一啲噴砂嘅 finishing 喺個表面度啦，而喺嗰個上鏈托度咧，佢哋係另面用鎢鋼製造，一樣係有呢個laser 將個 logo 刻咗落去嘅。相同亦都係用直游絲去運作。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佢嘅 chronograph 呢度呢，有3粒壁啦，中間嗰個梗係一個鎖把啦、螺絲把啦，跟住上面呢一粒呢，就係計時啦。嗱，今次嘅設計呢，就同以前就有少少唔同啦。以前嘅計時錶呢，佢通常呢都會有個鎖把收緊佢啊嘛，今次呢就冇啦，因為呢隻錶其實都係好 practical，去俾你去俾佢哋啦，或者唔係俾你，俾佢哋一啲帆船參賽者呢，佢哋去使用啊，所以。當你參加緊比賽嘅時候，你邊度得閒咧去擰開個把啫，係咪先？咁咧，梗係用第一時間就話我一撳我就要即刻計時嘅。咁所以咧，呢個設計真係根據你嘅實用性咧去改良出嚟嘅。而佢個設計嗰個款式咧，亦都同以前係有啲唔同嘅，唔係直身嘅，係有少少咧係大啲，等你易撳啲嘅。咁講開易撳啦，亦都要提一提一樣嘢，就係佢嘅 bezel 圈。呢個 bezel 圈咧就係比起呢個錶殼咧，大概大1mm 出嚟咧。點解要咁樣做咧？就等你咧易擰啲嘅，唔會話因為你好似一摸落去咧就摸住個錶殼擰唔到呢個 bezel。咁而家呢個咧就非常之易擰啊。而嗰個底蓋亦都係用不鏽鋼做嘅底蓋啦，上面亦都係刻住翻Rebel Racing 嘅字樣喺度嘅。好啦，咁啱啱一次過為大家介紹咗2隻新嘅 Pelagos FXD Alinghi Rebel Racing 嘅 Edition 啦。其實坦白咁講啊，當我一見到佢哋出咗呢2隻錶，我已經係話真係冇得輸。嗱，成件事你會覺得帝陀今次係用咗好多心機，非常之用心。因為我真係未見過佢哋用碳物料去做一個錶殼啦。以前不鏽鋼你見得好多 Titanium， 你亦都見過啦，喺上一隻 FXD 或者之前嘅 Pelagos 度。咁但係今次改咗用碳，咁我覺得好犀利喎！終於你去試一啲新嘅物料去放咗落去呢啲咁嘅新錶度，而顏色配搭方面喺一個咁深色嘅藍色錶面度，仲要係啞色，而入邊你出現咁多紅針、紅圈、紅字。即係如果對於一個以美觀角度出發去審評呢隻錶咧，你會覺得成件事非常之出啊！如果以計時錶嘅角度嚟講，你會覺得好清楚咁見到嗰支計時秒針喺度行緊啦。咁會同以前咧淨係大家都係白色針咧，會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咯。咁啊，再講就係話喺個佩戴方面，好多朋友都會投訴嘅就係話尼龍帶唔係幾好喎，我都係中意鋼帶多啲喎。咁但係我又首先要講一講啦，就係話。點解佢哋會去用呢條帶呢？應該就話點解要去用一個 FXD， 即係話 Fixed Strap Bar 嘅錶殼設計呢？試諗下，如果當你去進行緊一個比賽或者進行一個戶外活動，因為嗰條錶帶嗰兩條 Spring Bar， 以前如果我哋唔係咁樣，我哋叫 Spring Bar 啦，因為金屬疲勞或者你撞擊而斷咗或者甩咗，你隻錶飛咗出去嘅時候，你會幾咁麻煩呢？我係靠住隻錶呢個 bezel 圈，或者我計緊時去做緊一個咁競爭激烈嘅運動嘅時候，咁好唔掂㗎喎。咁所以帝陀亦都係有見及此啦，佢再一次利用翻佢哋呢個 FXD 嘅設計啦嚇，佢放咗喺呢隻錶度，我覺得係合情合理嘅。而呢一條織紋錶帶咧，其實都唔係話一般嘅普通你喺出邊見到嗰啲好薄身嗰啲織紋錶帶嚟嘅，你可以見到佢嗰個尼龍嘅纖維嘅密度非常之高啊。如果你話喺美觀角度嚟講咧，我戴完呢隻錶之後，跟住你將呢條錶帶揈翻上去，去到最尾你見到紅色呢條線，咁你會覺得哇，大佬你想點啊？使唔使真係配襯個顏色配襯得咁絕啊？紅色嘅錶帶嘅收尾配翻支紅針紅字，成件事好似好天衣無縫咁樣喎。對於一個帝陀超級粉絲，我點會唔中意嗰件事嘅？梗係靚啦，呢隻錶係咪？對於所有喜歡運動錶嘅女性呢，今次係一個大喜訊啦！以前我成日都會聽到啲 AD 講咧，就話好多女顧客咧都非常中意 Pelagos FXD 啊，但係戴咗上去之後咧，就覺得條帶太長啦，冇辦法可以戴到或者突咗出嚟唔靚啊！嗱，但係今次咧帝陀咧就好細心啦，喺呢一隻錶度咧，佢哋特登就出咗一條短嘅錶帶去俾女性佩戴，或者當然啦，手幼嘅男性都可以佩戴。咁如果你哋購買嘅時候發覺條原裝錶帶真係太長嘅話咧，咁你哋可以同 AD 講就話太長啦，有冇辦法可以幫我換一條短嘅錶帶啦？咁佢哋可以幫到你嘅呢樣嘢。嗱，講翻最實際嘅問題啦，就係話呢一隻三針錶咧，佢嘅定價係28,600嘅，而我手上面呢隻 chronograph 咧就係39,600嘅。咁如果以一個特別版又咁多新物料放咗落去，而賣緊係講緊呢一個價錢嘅，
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價錢係非常之相宜嘅。咁啊，聽完咁多之後呢，唔知大家對呢隻錶你哋有咩感覺呢？或你哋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度留言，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有啲咩其他關於呢隻錶嘅問題呢？你哋亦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去問我，我會逐一去解答你。咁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啦，拜拜。